Hello， 大家好，我系炸男佢，好羞耻。突然做笑將氹大家開心嘅，因為今晚應該有件事令到某啲朋友仔瞓唔著啊，就係乜嘢事咧？今日就係放榜啦！首先 Anson 講講啦 ，Anson 放榜前一日係瞓得好開心，點解？因為我打定輸數啦。我贏你啊，肯定攞五星星嗰啲嘢。唔係，我係好肯定攞紙五星，打定輸數只攞五個五星星啦，唔係犀利，打定曬啦 ，OK 啦，係咪先？咁我到最後都不負自己期望啦，係咪？做咗呢個十優狀元啦，考六科大有十優狀元。一般般啦，咁啊，其實我心目中係攞住十二優嘅，但係點知都香港冇得考，都係得十優嘅，冇得咁啊，有啲失落嘅。咁前排都去拉查邊做咗排嘢啦，咩太空四十七號火箭啊嘛，係啊，冇錯，俾個博士鬧咗兩句，即刻執嘢翻去，跟住個博士仲翻嚟，係咁我唔理佢啦，佢話咩逼鬼拉十種薯仔咁樣，都唔知做咩波啦，真係。咁啊講翻正題啦，咁啊。聽日就係放榜咯，我相信各位朋友仔咧都好緊張咧，尤其是依家呢個年代香港咧，絕對唔係呢個求學不是求分數啦，分數係相當之重要喺香港嚟講，係咪啊？係啊係啊，我講下我自己經驗啦，咁我就成績唔算話特別理想嘅，咁啊純粹係過到門檻咁樣就入到個 high dip 咁樣嘅咧，咁畢竟係可以，我的成績係可以入嗰啲直資大學咁樣嘅，但我唔想入咯，因為一嚟好鬼貴啦。你要其實每次揀學校咧，你要睇埋自己家庭嘅資金狀況。你話好賴有錢嘅，咁我去英國讀書都冇咩所謂啦。我考個111咁，我都可以去英國讀書。其實如果好賴有錢係唔需要讀書，好賴有錢啊！我建議你，我係建議你，你好賴有錢你去做啲娛樂性行業咯。系啦，有彈福位啊咁樣，係啦，仲幾有娛樂啦。阿張如成，阿張如成嗱，又得兩大名人，係嘛？即大家聽日睇完個成績咧，其實就唔好咁快判斷自己係咪會死到一條嗰啲。係啦，絕對唔好咁諗。即其實我覺得咧，出到嚟咧讀唔讀書都係其次，最緊要就係知自己做緊乜嘢，呢個好緊要。咁啊，譬如自己興趣咧，好似 Anson 咁樣做遊戲啦咁樣，咁啊遊戲業嗰邊發展啦，咁而家 Ken 可能喺拍攝啦。就喺拍攝上面發展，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兩個就正正住表現出一樣嘢，就係咧，其實咧讀書到最後出咗嚟咧，其實個幫助大唔大咧？喺現今社會度某啲行業係大嘅，但係如果你喺創作上嘅工業嚟講係唔大嘅，咁啊，即其實都係作品先行先嘅，我自己覺得係，即工作經驗啦，作品啊反而比較重要啲。我覺得即如果大家唔係做一啲真正專業行業，即唔係做一啲專業行業嘅話咧。我相信大家出到嚟，其實最緊要係點樣儲自己嘅 portfolio， 即係可能話儲一啲作品，譬如你自己中意係，譬如你中意畫畫嘅，譬如你中意畫畫咧，咁你就可以靠自己嘅成本之下咧，畫一啲作品出嚟，令到有人欣賞。咁好老實，你做得出一個好嘅成品出嚟，咁一定會有公司欣賞你。係，咁冇理由嘛！喂，人哋讀完書都還唔到你呢個 quality 嘅時候，你拎出嚟，你就贏曬啦，咪咁簡單啦。即係等同於咧，依家香港咧好多年輕人都係發掘緊呢個微電影嘅心態。其實好多人咧係冇讀過呢個電影行，即係電影行業。咁但係咧拍出一啲好嘅題材啦，又或者一啲好嘅故事啦，咁其實係得人欣賞，到最後真係有公司簽佢哋，可能做一啲電影相關嘅工作。咁所以其實咧，我覺得咧作品咧係比較上緊要，除非你嘅夢想係做律師啊，做飛機師，咁就好需要讀書，咁就真係一定要讀書啦，係啦，係啦，同埋我覺得放榜咧真係唔使緊張，真係唔使緊張，你接到啲咩成績個，因為我覺得如果你緊張放榜啦，你事先咧其實已經做過好多即係去 interview 啊，去攞嗰啲 offer 咁樣嘅啦，所以咧你只要放榜真係唔好緊張，帶多百零二百蚊飛的啊，跟住然之後咧一接到成績啊。符合我邊一張 offer 就去見，就係咁簡單，千祈唔好緊張。同埋記住，輸人就唔好輸陣啦。咁啊，即係其實各位同學仔可能攞到張成績，見到自己哇分數低啊，咁樣見到個個同學仔攞曬方去報名點啊嘛，絕對唔好慌。呢個時候你有一樣嘢做，如果你成功咗係勁過佢哋好多啊。呢個時候你可以去房屋署嗰度攞張方申請公屋。唔係，真係啊！唔係講笑，你知我之前有啲同學咧。
咧係低分到乜都報唔到嘅時候咧，佢攞份 form 咪申請工啊嘛。我同你講，今年佢抽中咗啦，真係係啊，中咗啦，係啊，攞一個一人單位，佢贏曬啊，佢贏咗好多人。你話你香港度有個公屋單位，其實已經係好犀利嘅，年青人嚟講真係好犀利。一個月1,000-2,000租、啊，你班人你班人啊，咁同屋企人咪買一齊住，我自己一個住啦，仲贏曬啊！呢個犀利，呢個犀利。所以其實咧，千祈唔好慌。我同你講，人哋咧報乜報物，你有間屋喎，你點都贏曬啦，啱唔啱？如果即大家成績好嘅時候可以繼續讀，如果其實讀書係開心嘅，我覺得係出到嚟做嘢咧，面對社會你知好崩緊，你見到我樣就知啦，係咪先？唔好咁緊張啦，咁啊放鬆啲個人啦，因為其實都你都改變唔到事實嘅啦，仲係啦，係啦，驚嚟做乜嘢啫？冇錯，同埋我覺得真係做人態度係最重要，你對自己又好，對所有人都好，態度係最重要，所以放榜呢啲十歲真係十歲。喂，咁關個態度咩事啊？喂，你態度好啊，即係就即刻 interview， 因為要有人敲門噶嘛，有啲你攞住個成績，你冇 offer， 你要走去敲門噶嘛。態度好，對人對自己啊，非常之好。唔係啊，即係你態度唔係講緊有冇禮貌嗰種態度啊，你做人處世嗰個態度。我自己覺得就真係要揾自己發掘自己興趣咯，我自己覺得，因為其實咧只有興趣咧係唔會攰啊，做一樣嘢，即係打機咁樣，你係唔會攰啊嘛。但係問題係你點樣可以透過遊戲而去從中攞到自己嘅生意或者利益咧？嗱，呢個就要靠自己個腦諗啊。冇錯，咁我老實其實行行出狀元啦，唔好講笑啦，我啲朋友中意劍道啊，都可以靠劍道去維持生計。所以其實我覺得興趣係比較上緊要過。你話要修讀乜讀乜讀乜，因為老實你讀一啲自己唔中意嘅，到頭來都係玩死自己，嘥嘢啦。咁當然啦，都喺呢度祝大家成績咧係你願望生活中嗰一個啦。唔升，係啦。但係問題係，如果唔掂嘅話，都祝大家前途無可限量啦。咁啊，靠奉信係啦，靠自己興趣可以維持生計最好啊，心想事成，係發埋達仲好添，恭喜發財，到陣時捐啲錢俾我。耶 ！Anson 個銀行 number 就喺下面。系啦，我銀行 number 喺呢度，歡迎，唔好阻住，我銀行 number 喺呢度，歡迎配入 Anson 基金，唔係，我哋有阿 Ken 基金，阿 Ken 基金，十條線為你打開未來嘅拓展商機，冇錯，金融世界靠你創造。